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到 Libertas 財務自由理財教室啦。咁今集咧就同大家分享香港人退休嘅三大風險喎。我最近都喺信報咧寫咗呢篇文章，咁有興趣睇文字而唔係聽 YouTube 嘅朋友咧，可以咧睇翻 description 嗰度咧嗰個連結嘅喎。事不宜遲啦，我哋真係分享下乜嘢係三大退休風險啦。坊間成日都講好多退休風險，但係好多時候咧，我講個古仔做一個比喻咧。就係叫做上山容易落山難。當我哋去攀山嘅時候，研究發現咧，去呢個珠穆朗瑪峰咧，其實登上高峰嘅人咧係多過活着落翻嚟嘅人喎。點解啊？係因為上山嘅時候大家都準備充足係嘛？但係真正嘅挑戰咧，反而咧係喺落山嘅時候。先唔好講係即係攀上珠穆朗瑪峰呢啲咁高嘅高峰啦，大家平時行下山都相信有呢個體驗啦，係咪？咁退休規劃亦都係一樣嘅喎。其實坊間好多時候都叫我哋去儲蓄啊、投資啊，去做好多唔同嘅安排。其實講緊嘅全部都係講緊上山，即係喺退休前點樣累積資產嘅事。但係真正挑戰嘅咧，就係點樣將呢筆資產喺退休之後咧變咗啲收入，慢慢去運用。咁主要咧其實有呢三個風險嘅。第一咧就係好多時候我哋都會低估咗我哋嘅壽命，失咗個預算。講緊而家香港人嘅平均壽命咧已經去到89歲㗎啦。咁嚟緊咧每隔幾年咧又會去再上提升一啲。隨住醫療科技嘅進步咧，我諗人嘅壽命，如果你睇翻電視台啊，早幾年都有個叫做長命120歲嘅節目啦，係咪？咁未來嘅日子只會更長。咁好多時候當我哋去做退休規劃嘅時候，有冇去諗好呢一樣嘢咧？係嘛？第二就係講緊我哋叫做回報次序嘅風險啦。好多時候咧，啲銀行成日都會同大家講，過去咧平均回報6%，平均回報8%，過去30年都係咁嘅，咁所以就冇問題啦。呢件事咧喺退休之後咧大錯特錯。點解啊？係因為其實你個回報早賺同遲賺完全係兩個世界嚟嘅。咩意思咧？就係話你蝕頭賺尾同賺頭蝕尾係兩件事。舉個例，你100萬諗住退休啦，點知咧頭嗰幾年咧遇上股災喎。如果你所有身家都係擺喺股票度嘅話，哇，個股票跌100萬跌到得返50萬，你仲要喺入邊搣啲生活費出嚟咧，其實你好快乾塘。但係如果你話喂唔係喎，我之後升翻咁點啊？冇問題嘅，之後升翻，可能個平均回報真係8%。問題就在於你已經冇本金幫你去贏翻筆錢翻嚟啊！調翻轉，如果另外一位朋友佢都係平均回報都係8%，不過佢係賺頭蝕尾嘅話，佢一開始賺得好開心，佢臨尾先輸一半咧，其實對佢冇乜影響嘅。點解啊？係因為個本金已經滾到一個相對大嘅情況，去支撐佢嘅生活。呢啲咧就係市場上比較少講嘅。咁今日呢個 YouTube 咧，其實都係想同大家咧叫做引起呢個興趣嘅啫。實際要明白呢個回報次序嘅風險咧，就冇得齋聽嘅，即係要睇下啲數字啊，係嘛？咁我另外一段片咧，專係講呢樣嘢㗎，咁大家可以收看啦。第三咧就係咩咧？第三就係講緊長期照顧嘅成本。好多時候咧，無論係大嘅銀行啦，甚至乎係一啲學會啦，去做一啲調查咧，關於退休開支咧，好多時候香港人接受訪問嘅時候都係話，平均大概萬零蚊就夠退休啦。咁但萬零蚊佢都係諗到自己嘅啫喎。咁其實有冇諗過，如果當將來年紀大咗嘅時候，其實有好多額外開支需要咧？我舉個例子。如果你請個工人姐姐係嘛，其實講緊都幾千蚊㗎咯喎。咁究竟年紀大嘅時候，需唔需要去請個工人姐姐咧？要自己行動自如，當然唔需要啦。咁但係如果係需要別人照料嘅時候，又如何咧？唔通又係靠仔女咩？但係仔女要翻工，你知我哋香港翻工文化都好犀利㗎嘛，係咪？咁如果佢要翻工，佢又唔得閒照顧，係咪？佢要照顧你嘅時候，佢又冇得翻工。咁冇得翻工，佢又冇咗幾萬蚊收入喎。咁有啲可能冇咗幾廿萬收入啦，係咪？有啲可以冇萬零蚊收入，但係斷估都唔會冇咗幾千蚊收入咁少。咁所以咧，喺預備退休嘅朋友，其實都要諗下我長期照顧最平嘅方式，可能我請個姐姐咧，其實都要預多幾千蚊。
更加嚴重啲嘅，可能係一啲可能行動不便嘅個案啦，係嘛？你要裝修下你屋企啦，你亦都要改裝家居啦，點樣去將啲浴室啊去重新設計啊，其實嗰啲都係成本同埋開支。仲有係咩咧？仲有就係、如果真係需要一啲叫做長期護理嘅一啲院舍，其實個費用係相當之高。如果排政府嘅話，其實相對嚟講咧都冇咁快速啊。咁如果你話去私人院舍，其實動輒都講緊3-4萬蚊一個月，以而家呢個價去計。咁所以咧，你會睇到其實香港嗰個長期照顧嘅成本咧係非常非常之高。咁當大家考慮咗呢幾個因素之後咧，你就會發現，其實我哋策劃退休咧個風險真係好多。咁究竟點樣可以有效去駕馭呢啲風險咧？咁我諗咧呢個係值得每一個香港人咧都關心嘅議題嚟。嗱，今集時間差唔多啦，都係賣個引子嘅啫。咁如果你話詳細想知多啲嘅，歡迎收看我哋其他系列啦。咁啊，希望可以逐步去解答嚇，唔係一條片可以講晒噶嘛，係咪？咁中意我哋嘅朋友咧，希望可以 like 啦、share 啦同埋 subscribe 喎。多謝晒各位，拜拜。